各位香港街坊將蘇式園林搬入你屋企係一種點樣嘅體驗呢？呢度咧係已經精裝現樓現證，而且帶埋精裝修，送埋你全屋嘅家私家電，拎包就可以入住啊！而且呢度首期都係講緊1萬蚊、8000蚊嘅單價就可以買到中山市中心嘅一個屋苑啦。呢邊3分鐘範圍之內就有我哋嘅中山北站、歡樂海岸同埋我哋嘅山姆超市，配套設施都非常之齊全。落到樓下屋苑自帶我哋返香港嘅直通巴士站，去到我哋嘅拱北口岸40分鐘，去到我哋嘅深圳灣福田口岸都係50分鐘啊！交通配套都非常之便利。有興趣嘅街坊，我哋一齊上去睇下。屋苑打造嘅係1步12景啊，每一步都係景觀，朋友高到你有晒 face， 而且自己住都心曠神怡啊！屋苑有12種唔同嘅9空層設計，而且仲設置埋我哋嘅港人服務站啊！一站式嘅服務真係夠晒貼心啊！我而家嚟到你屋企啦，呢度咧係120方可以做到5房3衛雙套間，並且南北對流嘅一個複式單位啊！實用率超過咗150%，而且係送埋你60萬嘅全屋定制嘅一個裝修，你中意點樣嘅風格，按照你嘅風格嚟裝就 OK 啦。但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先睇下呢個榮先。咁南向嘅話咧，就係望住我哋嘅一個蘇式嘅園林景觀，而且搭配埋我哋呢一個8米嘅一個客廳開間，係咪非常之闊咧？咁原本呢個位置係有間房嘅，佢係攞嚟擴闊咗我哋一個客廳嘅空間。過到嚟我哋嘅右手邊呢邊就係一個 U 字形嘅廚房，再加多埋我哋一個灶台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，一個10人位嘅餐廳。呢個空間感係咪非常之豪氣啊？而且去到我哋嘅呢邊，樓層買高少少，仲可以望到我哋中山嘅旗江河，我哋中山嘅母親河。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先睇下佢嘅呢啲屋苑嘅房間係做到點樣嘅。咁過到嚟咧，呢邊仲有一個超級大嘅乾濕3分離嘅一個套間。過到嚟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客房，可以攞嚟做我哋嘅老人房又得，或者做兒童房都 OK。咁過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超級豪氣嘅我哋嘅呢一個主人房啦，都係帶住一個套間嘅。嗱，放張米八個床，呢個空間想點玩都得啊，簡直係為所欲為啊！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乾濕3分離嘅一個主套嘅套間，都係做好晒、set 好晒，按照呢個裝修風格送俾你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呢邊係設計咗一個女人嘅天堂，我哋嘅衣帽間啊，女人喺度化妝，真係夠晒舒服。我哋而家睇下佢2樓，睇下佢做到點樣。OK， 我哋而家嚟到最後一 part 啦。呢邊咧係設計咗我哋攞嚟做咗一個兒童房嘅，都係南向望住我哋嘅蘇式園林景觀嘅。坐住喺度望住咁樣嘅景喺度讀書啊，試都考多幾分啦，係咪先？咁再過到嚟呢邊就係一個 L 型嘅衣帽間，再加埋我哋乾濕3分離嘅一個主套啊，呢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足嘅。OK， 對你一個蘇式園林120方可以做到5房嘅呢啲咁嘅單位，點個下方汪式連接，我揸阿爾法過嚟帶你去實地睇樓啦。